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大家嚟到心靈樹洞，我係 Chloe，又係阿公講道理嘅時候啦。阿公今次講呢個道理係問你哋應該信自己定係信個天？呢個神都唔靈嘅，我日日求佢，佢都冇回應我唔信佢啦。點解地球咁多天災，耶穌都唔嚟打救世人呢？好多人都有呢兩個問題，但係有冇諗過，如果呢個神係有求必應嘅話，話佢令全世界冇晒災難，咁佢只係一個人類嘅奴隸。就算阿拉丁入面嗰個燈神每次只可以實現3個願望，都有性格過佢啦，係咪？阿公話：我夢想係開間甜品店，但如果我自己開店做老闆，會唔會成功呢？曾經有人咁樣問過阿公，阿公笑笑口咁樣回應佢。阿公話：如果我答你，你一定會失敗。咁你真係甘心放棄你嘅夢想咩？如果我話俾你聽，你一定會成功，咁你又會唔會付出努力去經營呢間甜品店呢？應該信個天啦，定係信自己呢？其實答案係好簡單嘅咋。中國有一句說話叫做盡人事聽天命，簡單解釋係叫你盡最大嘅努力將件事做到最好，成唔成功就睇個天啦。但好多人都忽略咗呢一樣嘢，就係先後次序，唔係個天話你會成功，你先去努力，而係你要努力咗先盡人意，之後再聽天命。如果係成功定係失敗，你已經盡咗最大嘅努力啦，至少已經冇嘢可以怨自己啦。呢一個阿公嗰個係收錄喺呢個《逃港拉詩人》入邊嘅。咁咧呢排咧，我個小朋友咧就患咗甲型流感，係啦。咁就佢發燒咗2日，跟住就嘔咗1日，之後咧就咳咗1日，係啦。咁所以咧，我呢排咧真係4日咧，真係冇覺好瞓啊！呢幾晚我真係冇覺好瞓啊！咁大家覺唔覺得我已經殘得好緊要啦？已經咁。當然啦，我首先一定要照顧好我個小朋友，我先可以開播。咁希望大家唔好忘記我，希望大家真係俾少少時間我處理咗我小朋友個病先嚇。咁希望大家都身體健康啦，尤其是而家呢啲咁嘅天氣，呢啲咁嘅流感高峰期，咁你哋打咗針未啊？嚇，最好就係打一支流感針啦，因為你打針之後呢，當你染上呢個甲型或者乙型都好啦，呢個痛楚辛苦程度係會減半嘅嚇。我好肯定話俾你聽，一定會減半嘅，因為我現在呢個病人呢，佢就係打咗流感針噶啦嚇。咁希望大家身體健康啦，好冇？祝大家身體健康，大家都要注意身體啊！天氣涼啦，一早一晚都有啲涼意，希望大家都着多一件衫啦，好冇？咁我哋等我小朋友好返之後，我哋再見面啦，好冇？下次再見啦，多謝大家，拜拜。